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，我就係因為呢一個雪櫃剩咗嘅椰菜咧，而想炒台式炒米粉嘅。因為咧，我想清咗呢一個椰菜啊，咁我諗緊啊，齋炒又好似悶啲喎，淨係煮個餸又好似單調啲，不如咧整一個米粉炒出嚟咧，咁啊大家都食得好開心啦。起碼我開心先啦，清咗呢嚿椰菜 ，Let's go！既然係呢個椰菜搞出嚟嘅喎，我哋 KO 咗呢個椰菜先啦嚇。首先咧就將佢切開啦，跟住咧我哋就將佢切條就得㗎啦。呢個都係啦。喂，切完椰菜，搞其他嘢先。好，椰菜切好，洗完之後咧，我哋就切下呢一個五花腩啦噃。boom！ 嗱，呢個五花腩咧，我就雪咗佢一陣嘅，硬少少咧就好切啲嘅。好啦，咁個豬皮咧我就唔要咯喎，解開咗佢先。嗱，我哋又唔會用晒嘅，我哋用一半嘅啫。跟住咧，好啦，切咗片之後，我哋就切絲咯喎。好，搞掂呢一個炒其他嘢都得。好，切完豬肉有兩樣嘢咧。你係要浸一浸嘅，就係個冬菇同埋蝦米啦。我哋搞下個冬菇先啦，切走個丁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就切絲啦，擺翻好個冬菇，然後搞下啲蝦米啦。嗱，蝦米咧，我略切一切佢，碎身啲就 OK 噶啦。嗱，蝦米咧，其實我就唔係落咁多，因為咧我啲小朋友咧就唔太中意食蝦米嘅。其實除咗蝦米之外咧，你可以落下蝦皮都得㗎噃，冇乜所謂㗎。最緊要咧就係有翻啲鮮味咁咧就 perfect 㗎啦嚇。好，我哋切到晒冬菇同蝦米，放佢喺二邊先。跟住咧嗱，呢一度咧有兩款浸過蝦米同冬菇嘅水啦。嗱，蝦米嗰個水咧，我自己咧就唔係好中意流嚟煮嘢嘅，因為咧我覺得咧好腥啊嗰陣味，你倒咗落去咧，麻麻地嘅，所以咧呢個蝦米水咧我係唔會要噶。咁啊，但係咧冬菇水咧，今次咧我就會留翻少少嚟煮嗰個米粉，咁啊增添一啲立體感啊嚇，咁啊個味道嘅層次又會多翻啲㗎，所以咧冬菇水我會 keep 嘅。跟住要切嘅咧就係呢兩樣嘢啦，乾葱同埋蒜頭。咁你見到咧蒜頭個心咧，我已經係攞晒出嚟嘅咯噃。咁啊，我哋乾葱同蒜頭咧，我哋只係將佢切薄片就 OK 噶啦。蒜頭要切要剁嘅嘢咧，經已搞掂好晒噶啦。而家咧我就去處理下個米粉先。嗱，喺處理米粉之前咧，要提一提大家，如果你係炒米粉嘅話咧，記住揀一啲咧粗身啲嘅米粉去煮。嗱，幼嗰啲唔係話唔得，不過你炒起上嚟咧就容易爛啦，同埋散嘅，咁啊所以咧粗身少少嘅米粉咧就會啱數啲啦嚇。嗱，咁我哋咧處理米粉要做啲乜嘢咧？我哋要煲一個熱水 ，OK， 咁啊煲滾咗噶啦。而我呢一個熱水咧就放咗啲鹽喺度嘅，因為咧我想嗰個米粉咧有少少底味喺度嚇。OK， 跟住咧我哋就將我哋啲米粉放落去啦。嗱，基本上咧我就係將呢一個米粉喺個滾水度咧煮1分鐘㗎嚇。好啦，1分鐘完咗咯喎，熄火。跟住咧我哋揾一個兜，攞翻啲米粉上嚟，咁樣放喺度啦。然後揾個蓋，或者保鮮紙啦，冚實佢，咁啊由佢喺度咧焗一陣嚇 ，OK， 咁啊焗到咧你要炒為止 ，OK， 係好簡單嘅一樣嘢嚇。好，咁我哋繼續噶咯喎。嗱，其中一個台式炒米粉嘅特色咧，就係佢有啲葱油喺入邊係好香嘅。咁啊點樣做咧？其實咧我哋就要自己去做一個簡單版嘅葱油嘅嚇。準備咗個鑊先，跟住咧我哋就要倒啲油落去啦。凍油啊嚇，然後咧你可以開定個火，用細火啦，然後咧就放啲乾葱落去。嗱，其實咧我哋一陣咧都要放蒜頭喎，不過我哋咧就唔會咁快落蒜頭住，因為咧如果你晨早同嗰個乾葱一齊落埋蒜頭嘅話咧，嗰個蒜頭咧有機會咧就係快燶過啲乾葱㗎。咁如果係咁嘅話咧，你啲乾葱未得咧，蒜頭已經燶咗咧佢就會苦，成餐嘢就
鍋河㗎啦嚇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如果要做呢一個簡單版嘅葱油咧，我哋要將呢一個乾葱煮到佢半透明先，煮到佢半透明咧，咁我哋咧就可以落呢一個蒜片啦。假如你有信心嘅話咧，你可以咧將個火咧係較大少少嘅嚇，咁去到咧中慢火都得嘅。咁啊，但係如果你冇乜耐性嘅話咧，冇問題，因為咧呢個係一個簡單版嘅葱油啊嚇，你大火少少咧都得嘅。好啦，咁啊啲乾葱咧已經係半透明啦，我哋可以落啲蒜片咯。嗱，你見到咧啲蒜片咧有少少啡色咧，即係話成件事係 ready 㗎啦。你再耐啲嘅話咧，唔掂㗎啦嚇，會苦㗎啦成餐嘢。好，呢個時候熄咗個火先，然後咧撈佢上嚟。咁咧，我哋就搞掂咗呢一個簡易版嘅葱油啦。嗱，個鑊咧就唔使洗嘅，但係如果你係覺得有少少污糟嘅話咧，你可以抹一抹佢啦嚇。因為咧而家個鑊呢係好香㗎啦，我哋可以開始炒個米粉㗎啦噃。嗱，喺炒之前咧，我哋要預備定鑊鏟啦，就係炒呢一個冬菇啊、蝦米啊、椰菜啊咁樣。咁但係咧都要預備定埋呢一個筷子㗎噃，因為到你落呢一個米粉嘅時候咧，我哋用筷子咧就會好過鑊鏟去炒嘅，因為咧鑊鏟咧真係會容易整爛嗰個米粉嘅。OK， 好啦，個鑊咧已經燒翻紅咯噃，我哋咧就可以落翻少少頭先我哋嘅葱油先。啲咁多，跟住蝦米，哇，好香啊！冬菇，我哋咧要爆翻香嗰啲冬菇嘅味道出嚟先嚇，咪由佢喺度用中火咧煮一煮佢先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大概爆香咗佢1分鐘到啦，跟住咧我哋就可以落我哋嘅五花腩啦，加翻少少葱油啦，兜勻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落啲椰菜咯喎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加呢一個紹興酒，然後咧我就會加呢個砂糖啦。跟住，因為台式炒米粉啊嘛，我就會落啲咧黑豆蔭油。OK， 其實咧即係豉油，不過咧就係用黑豆樣，唔係黃豆樣嘅。OK， 跟住我哋加翻啲冬菇水，然後一啲雞湯。跟住咧就係由佢咧煮滾翻佢啊嚇，咁啊唔係話周邊呢啲煮滾喎，要令到佢咧中間咧都煮滾埋咁啊，所以咧你都唔好太心急，俾少少時間佢煮啊嚇。然後你就咧準備定呢一個焗好個米粉喺度啦。好啦，咁啊煮到佢滾咗咯噃，咁啊而家咧我哋將嗰個米粉啦剪一剪先，跟住咧我哋就可以放落去啦，然後咧。你個筷子就要出動咯喎，搞一搞啦。嗱，你個火咧而家應該係中火嘅，有信心嘅話咧可以中大火嚇，大少少。如果你覺得辛苦，可以用鑊鏟幫一幫你搞一搞，但係要小心啲，唔好搞爛佢啊。嗱，我哋要煮到點樣咧？嗱，我哋見到咧仲有少少呢啲咁嘅汁喺度嘅，我哋咧盡量咧就係煮到嗰啲汁咧就乾到90%到，剩翻啲咁多喺度 ，OK？ 嗱，你可以不停咁樣 check 㗎。嗱，比起頭先咧已經係少咗好多㗎啦嚇。好啦，差唔多啦。嗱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我哋就加我哋嘅葱油落去啦。哇，正啊！嗱，炒米粉咧真係要多少少油咧先至香。哇，即刻唔同咗啦已經，加多少少先。哇！爽啊！嗱，除咗睇咧，你都要聽聲嘅喎。你聽到咧字聲嗰啲咧，即係話咧佢啲水分都走到七七八八啦。好，差唔多走晒咁滯，應該係話。然後咧到最後就係要加翻啲醋啦。呢個就係嗰個特色啦。可以熄火㗎啦，跟住再兜多一兜，完成食得㗎啦。食嘢，哇，正，perfect， 爽啊！very good。當然，如果你食辣嘅話咧，加埋啲辣椒油咧，哇，仲正。
好好味。記住試下呢個食譜咯噃，同埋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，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啊梗係 like 埋啦，多謝大家食嘢。